幾位前輩嘅指導啦，包括就係我哋嘅榮譽顧問朱英強博士啦，今晚又嚟啦，一個年輕嘅藝術總監啦，指導啦，黃峰小姐啦，有今晚好多前輩嚟捧我哋場，好多文化界嘅朋友嚟捧我哋場，更多謝嘅咧就係大家買飛捧我哋嘅場，真係好多謝大家，今晚係爆曬棚嘅，今晚嘅演出咧真係各位年輕嘅演員咧係錄咗好多力嘅，係咪好睇啊？辛苦曬各位，辛苦曬各位。班仔大家可能都見過做嘢嘅，嗰個文婷咧係第一次擔綱喎。首先要多謝香港粵劇藝術團嘅每一位，多謝你哋俾機會我哋年輕嘅演員，俾我有機會可以企喺呢個舞台上面演繹。我要多謝全個嘅袁先生，多謝你咁勇敢咁樣挑戰咗我呢個咁新又未有人識嘅花旦，每一次都同我衝過。多謝寶姐、林輝成，多謝你從來冇介意過我係一張白紙，你好仔細咁同我講每一個轉身、每一個動作、每一個角色嘅分析，你都一一去同我講。多謝你，多謝你從來冇嫌棄過我學得咁慢，更加係不斷咁樣鼓勵我。多謝嗰個龍冠軒先生，多謝你每次排練嘅時候都話我知每一個細節要點樣做。多謝哥仔哥哥陪我咧呢個生活，有一次又一次，更加要多謝嘅係台上每一個前輩嘅演員。多謝樂團兜住我，唔使我成日要排好多次，要多謝我嘅先生，佢係我嘅幕後功臣，幫我做晒啲家務，多謝每一個我嘅家人同埋朋友，你哋支持我，多謝你哋喺我學粵劇嘅時候，我最初話我要唱首歌俾我婆婆聽，我要唱《帝女花》俾佢聽，但我從來都冇唱過，但係今日婆婆唱咗俾你聽啦，大家要多謝嘅就係每一個你哋買飛入場支持香港粵劇嘅你哋，我能夠企喺呢個舞台其實係一個神蹟，充滿住恩典，多謝大家。好感動。我哋香港粵劇藝術團咧，我哋其中一個宗旨咧就係希望咧係提供一個平台咧，俾啲有心有潛質嘅新秀啦，俾佢哋咧去發揮，同埋而家咧係提升佢哋嘅藝術水平嘅。所以我哋好着重係排戲啦，有前輩指導啦，所以令到佢哋嘅藝術可以提升啦。咁同時間咧，如果大家可能感受到咧，其實就算我哋做一晚都好啦，我哋喺嗰個舞台製作咧做咗好多功夫。今晚我哋都請咗好多嘅先生，我哋當然接受咗呢個，係咪好靚啊？因為咧今次我哋只得一晚，亦都冇時間 set 台咧，所以只能夠做到咁多。如果大家舊年睇過我哋嘅《蝶戀紅梨記》，你就知道我哋其實我哋嘅製作係用啲咩方法去做嘅。咁嚟緊嘅10月嘅3號至5號，我哋要再做一次類似好似《蝶戀紅梨記》嘅製作。我哋係今次係做牡丹驚夢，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咯。有你嘅支持咧，我哋先能夠再做更加好嘅。亦都真係好多謝各位買飛捧場，多謝各位前輩捧場，多謝文化界朋友捧場。希望好快見到大家，大家要支持我哋嘅藝術，我哋嘅香港粵劇藝術。我哋喺保留香港嘅傳統嘅粵劇嘅演出方法之餘咧，我哋做多啲舞台製作，更加靚，更加好聽，令到大家咧係有視聽之餘嘅。多謝大家。